我今年都40歲啊，我有個女噶嘛，諗住咧今年咧計劃好第二胎，咁依家本身我係個好幸福嘅大肚婆啦，但係咧因為一個女人嘅到來啊，所以打破咗呢一切咯。係咩狀況？咩一個女人嘅到來啊？呢個女人啊都係大肚婆嚟㗎，不過唔係我老公嘅，佢係我老公一個好兄弟嘅女朋友。咁又關你哋事嘅？係咯，但係呢個女人咧，即係點講啊？我當其時都知道佢同我老公仲有佢個兄弟嘅感情好好，即係佢心本身係好好嘅關係。好好嘅。但係咧，我想同呢個女人啊打一個引號，打個定義。我信你都會明白啲意思噶啦。因為啊，佢哋曾經咧三個都係同學嚟噶，咁呢個兄弟就係同嗰個女人咧。偷偷喺埋一齊啊！你偷偷喺埋一齊係咩意思？咁即係話咧，呢個女係係呢個男仔啊！你即係有個男仔啊！你老公個兄弟啊，結咗婚未㗎？佢就係結咗咯，佢係喺婚姻入邊㗎。嗰個女人咧都係曾經有過一段婚姻，後尾係分開咗，依家就單身。即係佢亦都嫁過老公嘅，後尾同個老公分咗開。係，所以依家呢個女人又夾埋佢個兄弟咯。哦，咁複雜嘅，即係呢個同學就同咗佢嘅兄弟，你老公嘅兄弟。係啊，所以依家整到，哎呀，我都唔知哋啲關係立立亂。但係3個月前啊，我老公嗰個兄弟啊嘛，即係同佢夾喺一齊嗰個兄弟啊，即係突然間就心梗，即係過世啦。講翻呢件事，即係講開嚟，我覺得你之前講得都啱，即係後生人啊嘛，趁年輕一定要保養下自己嘅身體嘅。如果唔係分分鐘咧，可能就好似嗰個兄弟咁樣咯，一40歲人，依家就走咗啦，係咪啊？話冇就冇噶啦。咁呢啲好難講噶喎，人生在世係咪先啊？突然之間梗嘅，佢冇理由唔梗啊。所以有時好難講咯，依家啲呢啲生活條件雖然好，但係人咧病嗰啲都多啊！我都見到周圍咧好多朋友好後生啊，有好多都係咁樣走咗咯，所以我都好緊張。我老公都已經有40零歲啦，我嗰陣時都有同你買過嗰隻魚油同埋嗰個父母 EQ10噶，俾我老公食咯。咁你肯定係鐵粉嚟嘅呢個姐姐。係啊，我經常睇你直播間噶啦。所以我老公嗰段時間食到都幾好嘅，係啊。咁嗰個講翻個兄弟啦，佢咧喺3個月前咧就突發個心梗啊嘛，咪過咗身咯。咁我老公咧就覺得嗰個女人好可憐啊，即係佢已經係即係戥佢可憐咯，覺得佢又同佢嘅老公啊，即係又分開咗，然之後咧同呢個兄弟咧本身知道2個人係有關係嘛。咁又即係佢又突發心梗，就依家又拖住個肚，所以咧就即係個男人突發心梗，然之後咧呢個女人陀住個肚係咪？係啊，拖住個肚啊嘛，佢同我差唔多，即係大我少少嘅。佢入嚟嗰陣時已經係有六個月噶啦，係啊，所以嗰陣時我老公咧就覺得佢好可憐，就點講啊，就點講啊？就嗰個女人咧，就喺佢個兄弟屋企啊嘛。因為佢哋嗰陣時2個人私下同居啊，你聽唔聽得明啊？我聽得明，聽得明。所以咧，俾佢老婆又發現咗，就過咗去將呢個女嘅即係攀出去啊。因為當其時嗰間屋企啊冇過戶俾嗰個女人噶，所以就佢老婆直接咧就揾到呢個女人啦。依家嗰個女人啊冇地方住啊。冇地方住，咁你唔係入咗你屋企啊，大佬？所以咯，因為當時咧佢個推位咧又唔係咁穩定，我哋屋企咧又住緊個醫院啊附近啊嘛，我老公就同情佢咯，一叫人哋咧住喺我哋屋企啊隔離屋，佢話反正隔離有間屋嘛，俾佢暫時借住。你哋有2間屋啊？係啊，所以佢話到時咧等到個肚咧穩定啲啊，先至俾佢搬走咁嘅意思喎。正唔正常啊？我想問下直播間嘅朋友仔正唔正常啊？如果係咁樣嘅，你繼續講啊！即係咁，你有冇同意啊？係俾咗佢入去住嘅。哎呀，點講啊？作為女人如果佢係男人就冇所謂，佢係女人喎，
係嘛？本身我就冇咩同意嘅，但係咧點講啊？後尾我老公啊，佢就覺得係自己朋友嘛，咁講嚟講去講真嗰句係啊，我都認為係咁，可以幫就幫咯嗬。但係咧，我老公啊，我覺得佢搬咗過嚟之後，成個人變咗喎，經常過去幫佢咧搞衞生，經常去搞衞生啊？係啊。咁你真係捉隻老鼠入去米缸嗰啲人問你啊，直播間嘅人話㗎，唔係我講㗎嚇。唉，點講啊？咁我老公咧，我講翻心嗰句嗬，我老公喺屋企話晒事㗎，因為佢賺錢啊嘛，我冇去上班嘅。咧，我連埋呢個叫承諾嘅，佢話我姐夫同我家姐嘅事一模一樣，我連埋佢上嚟先。嚇？呢個叫承諾嘅。承諾嘅，你快啲連上嚟喎！呢個叫承諾嘅，同你家姐呢件事一模一樣嘅，快啲連上嚟喎！呢個承諾，有人話你自己唔夠好啊！呢個大乜位話，咁你又連埋上嚟講下啦！呢個朋友仔話，你講埋佢啊！呢個你話你自己做得係咪你自己做得唔夠好啊？呢個哥哥話你，我邊方面做得唔好啊？唔會啊！依家係佢戥佢可憐，覺得佢一個女人咁拖住個肚又冇男人照顧啊嘛，而且我哋呢嗰間屋又空住冇人住，佢嘅意思即係話都係朋友，應該幫就幫。咁我拗唔過我老公啦，我老公我都話啦喺屋企話晒事噶嘛，咁佢要揾即係掙啲銀紙返嚟屋企俾我哋，佢就覺得佢有時大細聲咁咯。但係點講啊？我覺得咧自己老公咁有時咧聽下佢都冇乜都冇乜嘢嘅。如果真係佢講嘅咁，即係住一段時間，然之後搬走啊嘛，係咪？到時會生仔啊嘛，所以我當其時心就大咗啲㗎。所以我你係好大心啊，姐姐，但係咧又好難拒絕㗎喎，因為當時係咁樣，又唔係同埋自己一齊住哦。你係咪咁樣諗啊？係啊，而且我諗住佢係都有手有腳嘅人啦，係嘛？咁大個女使乜嘢人咁樣照顧啊？冇諗到我老公啊熱情到咩啊？熱情到人即係人哋要買乜嘢都係佢幫佢去買嘅喎，你又陪佢咧去診檢啊，又買嘢俾佢食啊，又幫佢搞衞生啊。喺屋企咧我都冇見佢咁樣做啊，我都係帶住個肚㗎，所以我講真嗰句我好呷醋啊！好呷醋啊！咁等下連咗你老公上嚟先講。如果你好呷醋嘅，你繼續講埋佢啊！我老公覺得冇乜嘢啊，佢淨係講我小氣啊！咁係咪好小氣啊？直播間係咪啊仔？咁你繼續講啊！好小氣係啊！咁唔係話小唔小氣嘅。咁呢個咧，我係企喺你嗰邊嘅。你小氣係正常嘅，因為你係一個女人，你係佢嘅老婆。咁就係啦。但我自我認為我都已經接受咗佢過嚟呢邊住都冇所謂。但係你做咩一啲距離感都冇㗎？所以我嗰段時間我都唔知點講啊。反正個心咧好唔舒服啊，就係真係好呷醋嗰隻啊。但係我老公啊，開口埋口都話：係啊，你趙小雅你呢個人啊，真係好奇怪喎！唔好講你自己個名啊！哦，唔好意思啊，即係我老公咁樣嗌我啊嘛。平時佢即係發脾氣嗰陣時都會講開我個名嘅，都係咁樣嘅。然之後話我斤斤計較咯。佢話你都係女人，人哋都係女人，大家都係女人嘛。大家都陀住個肚，而且啊講開深一層啊，喂，佢都係好朋友喎，識咗咁多年。講句唔好聽啊，我識佢啊，比識你時間仲長啊。咁依家人哋即係你老公係咁樣認為係咪？係啊。嗯。咁依家佢男人冇咗啊嘛，咁又帶住個肚，咁話叫佢過嚟呢邊住又點話啫？你唔係多啲包容多啲體諒咯，你都俾啲面我㗎。係我同你保證咧，你同埋個肚咧一定係擺喺第一嘅，咁樣同我講。即係佢會放你喺第一位咯。咁然之後咧？但係我話俾你知啊，小婉姐姐，佢更加過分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嗰啲早餐啊，都幫埋佢煮好送過去㗎，有時就去買。多謝一直等你。佢中意食乜嘢就早餐咧就買俾佢食。雖然有時都會買啲俾我，但係我覺得佢嗰啲真係比我仲更加豐富營養㗎。咁你老公真係好天心㗎喎，唔係我挑撥離間喎呢件事。
我老公啊，佢好要面㗎喺出邊，啊，對正其他人就更加好㗎。即係對其他人會好好喺出邊。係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佢連條講句唔好聽，我覺得都唔好意思講出嚟啊！嗰啲大肚婆嗰啲咧，肚腹褲啊，都係我老公幫佢揀㗎。咁就有問題噶咯喎！如果係咁樣你話我個嘅，心舒唔舒服啊？唔舒服啦，唔好喊啊，姐姐。如果你喊嘅話咧，我要抗你落去噶喎。我老公叫我包容下佢喎，佢話佢哋咁多年嘅好朋友。嗱，姐姐，你等下先，你回復下情緒先。喂，嗱，你多謝呢個衛生啊，你要穩定下情緒，你一定要穩定下情緒先。唔好意思，唔好意思。唔緊要，你講啊。所以我個心講真嗰句，我真係好唔舒服啊！我老公竟然話呢種情況仲要叫我包容佢喎，話佢咁多年嘅朋友冇可能唔理佢，好似個陌生人咁樣喎，咁樣講嘛。就當正咧幫佢兄弟咯，照顧佢咁嘅意思咯。佢個肚咧其實同我差唔多大噶啦，但係咧比我大啲噶。即係佢6個月，我4個月。佢入嚟嗰陣時係6個月嘛。我都知道，我都戥佢辛苦，因為都作為女人，都係40歲嘅高齡產婦啦。我話啱，我第二胎仲更加辛苦啊！我第一胎冇咁辛苦，我唔知點解我第二胎點解咁辛苦，好攰啊！好攰啊！因為你高齡產婦，你40歲啦，姐姐仔。經常咧喘唔到氣，而且個肚啊好重咁噶。我聽得出啦吓。所以我就同我老公講，我話你對人哋好，你都點講，你都分啲愛俾你老婆啊嘛，我先至係你老婆。佢就覺得係我喺嗰度咩爭風嗰啲呷醋嗰隻啊，話我咧小氣嘛，日日喺度咁樣講我，講到我個心情就更加差啦。係。咁然之後咧？咁即係有次咧，即係我牙痛啊嘛。痛得好犀利啊！我唔知點解牙痛得好勁啊！反正嗰幾晚咧我瞓唔着，食又食唔好嘛，我就叫我老公咧牙痛啊！牙痛啊！咁大肚婆牙痛啊！我聽我哋直播間嗰啲人話咧會好辛苦噶。係啊，我唔可以食嗰啲，我唔敢自己亂咁食啊嘛，食嗰啲藥啊。係啊，唔可以噶，應該係唔可以食藥噶，好痛噶。有啲人話，因為我有個姐姐話俾我知吓，我哋直播間嘅，佢話我有2個智牙嘅，問我食咩嘢好啊？我刷咩牙膏得唔得？佢話佢要大咗都好，個肚好個嘴好痛啊，痛到咧自己去冚牆啊，痛到，所以我就應該係牙好辛苦嘅，係咪啊？牙痛，大肚婆牙痛，因為激素高啊。成個牙都腫起身，後尾我用嗰啲鹽咧，會整又唔得喎。因為我記得人哋話可以用嗰啲鹽粒嘛，但係咧嗰啲鹽粒啊、粗鹽粒啊都唔得噶喎。好多人都試過。咁然之後咧，咁我諗住叫佢陪我去睇嘛。後尾佢接到呢個女人電話啊。佢話咧，佢一個人去產檢嗰陣時翻嚟啊，唔小心整親隻腳啊嘛。我老公咧聽到咧，佢唔係第一時間過嚟接我，而係第一時間咧開部車接佢出去睇下隻腳啊。咁你老公都有毛病噶喎，真係要去芳村或者青山睇下先得噶喎。我都覺得佢有啲，我再邀請佢去青山啦。我都覺得佢有啲問題啊！我先至係佢老婆啊，究竟邊個重要啲噶？係仲有件事啊，就係咧，我依家住嘅